體壇 P 牌仔，認真要睇睇，我係 CTS 嘅卡門，我係 CTS 嘅大面。我哋 P 牌仔都走訪咗好多唔同體壇嘅角色，試過踢一日波啦，做一日沙排小助手。但係其實除咗呢啲耳熟能詳嘅運動之外咧，運動界仲有好多特別嘅運動㗎。而我哋今日就會踩入全運會保齡球賽事舉辦場地 Top Ball 10 Pin Bowling，跟場主 Billy 做一日場主，再加試玩保齡球。Let's go！ 我就係叫 Billy 啦，咁我就係 Top Ball 嘅負責人。咁我哋 Top Ball 咧就係保齡球場嚟嘅，咁我哋就配置咗40條國際標準級嘅保齡球賽道啦。咁任何大大小小嘅地區聯賽啦，咁 even 可能國際性嘅比賽都會喺度進行嘅。球場就而家係全新嘅啦，保齡球場設備都係最近乎國際級水準㗎啦。香港隊嘅球員嚟到係練波，我哋可以好接近到世界水平嘅模式咯。自己打保齡球都打咗最少20年㗎啦，咁都係因為細個跟爸爸去保齡球場玩，咁見到佢打得好型喎，咁樣我想玩埋一份，咁啊玩下玩下就變咗我嘅興趣咯。讀書嘅時候就 skip 咗嘅，去到大個出嚟做嘢啦，咁樣揾到錢，咁就再打返保齡球咯。咁最終都係保齡球係我一個最後嘅最大嘅興趣嚟嘅。一個禮拜打2至3日地區聯賽咁樣嘅都有。保齡球咁喺一般人睇法就係我嚟好 leisure 去玩嘅，咁但係其實保齡球有別於其他運動，咁我哋最 prime 嘅年紀唔一定係20歲或者30歲前，有啲可能去到50歲，我哋叫做 senior 啦。咁其實佢哋嘅水平都可以好高，咁所以球場都好鼓勵去推行3歲到80，三代同堂都嚟玩咯。想有一班人係唔淨止業餘咁嚟玩嘅，係想可以做到其他唔同東南亞國家自己嘅專業聯賽啦。咁可能好似韓國咁樣，佢哋有 KPBA， 日本佢哋有 JPBA， 但係香港就都仲努力中嘅，咁所以都好想香港係推行到有專業化咯，專業聯賽咯，就唔係一啲本地自己一啲地區聯賽。咪成日打波會打到隻成日手好似立刺刺好立咁樣嘅球道上面咧係一陣薄油喺度嘅。原始嘅保齡球初期係諗住保護條球道嘅，咁但係因為隨住科技嘅發展啦，咁樣咧啲油咧就變咗比賽嘅其中一個好主要性喺度啦。比賽我哋好 typical 咁有幾款油啦，長嘅油、短嘅油，咁就去令到個比賽有唔同嘅效果出嚟咯。波與球道去摩擦嘅時候，咁就會有 friction。咁去到一啲冇油嘅地方，咁佢就會有個 friction 帶咗喺度，咁就會成日你哋見到點解啲波會轉彎啊？就係咁解啦。咁喺有油嘅地方咧，佢就會個波會跣住出去；跣到冇油嘅地方咧，就會起 roll 咯，我哋叫做。我哋今日咧就邀請到我哋 Top Ball 嘅小助手阿榮，帶我哋一齊嚟睇呢個場地嘅。阿榮，我哋依家行緊呢條咁特別嘅通道，你去邊？我哋其實去緊邊？其實咧，我哋就去緊裏邊我哋保齡球場嘅機房啦。咁機房咧，其實係有一個好重要嘅角色嘅，因為咧，其實我哋保齡球機有時都會故障啦。咁其實都係靠裏邊啲師傅去維修啊，同埋做保養咁樣咯。哇！其實咧，呢啲機咧就負責控制住，譬如話佢擺偏嘅盤啦，又或者係佢個回波機啊咁樣啦。咁呢個咧就成個就係一個主控台，咁就控制住成部機嘅運作。我而家你而家撳唔好亂撳，係啦，因為要需要一啲好專業嘅人士先可以係啦，先識撳佢哋。係。咁呢度啦，唔係淨係有保齡球嘅。咁呢度都有幾張桌球台啦，美式桌球，咁就俾大家都可以一齊玩下，打保齡球之餘可以玩下美式桌球。咁幾好喎！即係等緊攞籌排隊，可以喺度篤個波先。係啦，冇錯啦。咁我哋保齡球場裏邊咧都有一間好專業嘅 pro shop 啦，然之後我哋有專業嘅師傅幫我哋去整保齡球。保齡球我哋都知有3個手指窿啦，咁其實每個人嘅手指大細都係唔一樣嘅。咁呢度咧就可以好專業咁樣去度翻你嘅手指嘅 size， 轉翻一個適合手指窿嘅大細咯。我忍唔住啦，我真係好想打保齡球啦！阿榮，第一步我哋要做啲咩先？第一步就當然過咗嚟前台呢邊，同我哋嘅同事登記咗先啦。呢邊攞埋鞋，咁就可以過去條 link 嗰邊。36、44，唔准指落去，爭勁遠。
嗰個寫住話客人要自行承擔呢個遊玩保齡球時嘅風險，造成身體傷害喎。我曾經咧係真係試過成個保齡球向後飛走咗，可以一陣間示範俾大家睇。你唔好造成我身體傷害就得啦。我都有個稱號啦，叫做全中面咯。咁首先咧，呢度咧我哋會有個顧客需要留意嘅一啲守則先啦，係啦，咁啊確保大家嘅安全嘅，其實都係愛嚟。咁然之後咧撳個剔掣，咁咧我哋呢度咧可以影張相、大合照，咁就放喺個電視嘅 background 後邊咁樣啦。哇！呢個好新穎喎，我未試過啊！我哋影張相先咯。1、2。我哋今日好開心請到 Vincent Sir 教我哋打保齡球啊！好歡迎你哋嚟個呢個球場先啦。咁我係咁都有30年嘅教學經驗啦。咁希望可以幫到你哋啦。嗱，咁我哋講之前咧，有少少保齡知識，我想你哋知道了解下先嘅。好，問下你幾樣嘢啫。球坪嘅分佈就係1、2、3、4、5、6、7、8、9、10。呢度咧，我哋個犯規線 foul line 由犯規線到呢個球坪，全場有幾多啊？估下。15米。20米啊！你都好叻啦，因為咧好多時視覺上咧，啲人睇落都唔準確嘅。因為我哋舊制係用英制嘅，全場係60英尺。一支球坪我哋叫偏，有幾重啊？知唔知？ 0.5K 會唔會唔係太輕咯喎3K。佢係3磅8安士。哦，3磅。我係想講3磅8安士。係啦，你講球坪同球坪嘅距離約摸有幾多啊2 cm。咁少？2 cm 即係咁樣喎，係咪啊？5 cm 啊？5 cm。5 cm 有幾多啊？有幾多啊？你指俾我睇下。咁多。係啦，嗱咁多。咁少。你哋幾多啊 ？OK， 係啦 ，OK， 好。因為咧，我哋大家肉眼望埋咧，你嘅距離就係少少嘅啫，因為佢係等腰三角形嚟嘅。如果我哋咁埋去咧，個距離有咁遠嘅，咁闊嘅，就係一個保齡球咁闊。多啲係啦。哇，都好。咁你哋有個印象得啦，好冇？好。點解我問呢3人咧？總結即係話，如果有咁長距離，你打波嘅時只要喐少少不偏嘅動作咧，你就會落坑啦。第二，如果你打個波好輕，或者唔夠速度同轉數咧，你冇能力係打得起呢啲坪嘅。OK，咁如果你打到嘅咧，只係運氣嚟啫。依家明唔明白？希望咧今日即刻可以咧手腳嘅協調，加速進度，我哋嚟，屈膝，擺腳，係數拍子，1、2、3向下撥，啱晒，啱晒，啱啦，啱晒，啱啦。落坑。係啦，1、2、3上啊，啱啦，啱晒。點解唔敢打啊？再嚟。好似錯咗咁嘅。冇錯，聽後少少。係，預備，去。1、2、3、4，1、2，啱晒。哇！哇！到依家你哋已經識打波啦。咁你哋可以自己有時間就練下啦。OK，thank you，thank you，thank you。